好，三級咧，我哋今日去睇下 B minor harmonic。咁前面咧，我哋話有兩個 sharp， 咁一早咧就已經準備咗。我哋話兩個 sharp 嘅話咧，就一個叫做 F sharp， 同埋另外一個叫做 C sharp。OK， 究竟今次要幾多個 sharp 啊？好，咁我哋嘗試去揾下先啦。F sharp 三個黑鍵 ，F sharp， 咁仲有一個係咩話？第二個係咩 sharp 啊，同學 ？C sharp。好，咁 minor harmonic 咧，我哋要記住第七個音。咁點知第七個音係咩啊？前面已經去咗第四個，前面嗰組四個，咁跟住五六七，第七個音我哋會話佢係做 A sharp，A sharp 咁啊數上去咯喎。第一個係 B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第七個音陣間稍後 A sharp， 咁我哋就會上埋嚟嘅。好，咁小心喎。咁啦，我哋話 B minor 咧，佢哋會係第幾手指開始？好，咁點記啊？我哋之前嗰啲用開5嘅，咁因為咧，如果你一路練習嘅話咧，我哋會彈完 A 啦，由 C D E F G 一路彈 A， 彈完 A 之後，下一個要練嘅 scale 咧，我哋就通常會做 B 嘅。咁5手指做完啦 A， 咁我哋4手指咪會做 B minor 咯。好，冇晒手指之後，我哋需要轉4要上咗個 F sharp， 小心啊！嗱，呢度有高有低㗎，有黑有白。好，轉完4，頭先跟住下一組我哋要轉3，再去。好，再嚟一次嚇，我哋玩呢個 scale B minor harmonic 第幾手指？4手指開始。好，跟住呢度轉。好，完成咗再上3、4，落嚟轉1。好，又遇到 B， 轉1、2、3、4轉。好，記住係4手指開始。